係香港嘅 NAET 治療師 Katie Chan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臨床上其實咧好多人係對味精有敏感嘅喎。咁味精咧呢樣嘢咧其實存在咗好多年啦。咁我哋一般濕疹啊或者係有敏感嘅人士咧都會盡量避免嘅。但係我哋都唔知當中係有啲咩原理啦，所以我哋今日講一講。咁濕疹唔係講緊味精。味精咧入到身體時候咧，身體咧其實要經過肝臟去代謝啊，去分解佢嘅。咁呢個過程裡面咧會消耗我哋身體裡面嘅谷胱甘肽，有 glutathione。咁當我哋消耗咗係 glutathione嘅時候咧，身體嘅肝臟嘅解毒能力咧就會下降啦。所以咧引發起嘅問題咧就有好多嘅，包括係外在我哋可以睇到嘅濕疹啦。咁數字顯示咧就有64%咧濕疹嘅問題啦，全身性皮膚嘅問題。咁另外都有39%咧就會有情緒嘅行為一啲反應喎。咁譬如話之前有一個人咧，佢就係食咗味精，出街食嘢之後，夜晚就會瞓唔着啦。咁佢咧就有啲攻擊性嘅行為啦，但係佢就唔係攻擊人，佢就係攻擊屋企棟門或者埲牆。咁但係其實佢不斷咁樣踢門啊、踢牆啊，甚至乎佢匿入廁所踢個廁所都好啦。咁其實都係一個騷擾到其他人嘅行為啦。咁令到佢家人都好焦慮、好擔心，佢會騷擾到樓上樓下嘅住客嘅休息咯。咁另外咧就有72%咧，其實係有腸易激症嘅人咧，會令應該係咁講，係有腸易激症嘅人士咧，當佢食入咗呢個味精嘅時候咧，多過某一個份量嘅時候咧，佢72%會引發起腸痙攣，咁係一個好痛嘅過程啦，揦住痛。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，咁試過嘅人都會記得嗰種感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總結咧就係味精會令到身體消耗抗氧化嘅物質谷胱甘肽。谷胱甘肽除咗幫肝臟解毒咧，都係幫人靚嘅。咁譬如話抗氧化方面啦，佢會減少皺紋啦，減少一啲斑點啊，可能面部有啲斑點啦，咁嗰啲情況都係肝嘅解毒嘅功能嘅缺陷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呢一點上面咧，所以就要減少翻攝入谷胱甘肽，即係呢個減少攝入翻呢個味精嘅問題啦。咁所以今日我哋分享到呢度啦，希望即係陸續帶嚟嘅資訊可以幫到你喺健康度更進一步改善，令到你有更好嘅人生。多謝你嘅收睇，拜拜。